即係唔係好清啊？係唔係好清，好正常㗎啦。咁同埋啦，今朝打風啊，跌咗啲樹葉落嚟，係咪咧？我梗係唔知咧。咁嘅，對面就係河南，走過有嘅，外邊呢度睇到嘅。我反而覺得咧，地以外嗰部位咧，可能會更好食喎。個女應該會好中意啊，快俾佢啊！佢肯定中意呢度。肯定中意啊，唔使問啊。咁我食佢嘅，食一嚿先啦，幾好食啊！又荷葉蒸，你點預製嘅？係啊，點預製啊？傻嘅咩？等咗幾耐先送上嚟，因為特價喎。咁又有紅棗啊、杞子啊嗰啲味調咗佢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又嚟到星期五啦，我所在嘅位置海珠廣場，哇！今日超級大雨，咁啊大家有睇新聞都知道㗎啦嚇。因為近期咧喺大灣區咧都好多雨嘅，其中一個就廣州啊。今朝大雨到係點嘅咧？6點幾鐘開始落，一路落一路落，咁啊落到10點幾鐘，咁啊又出現啲咩情況咧？冧樹啦，我起碼見到3單，我見啫喎，我見3單啫喎，其實係有好多單。譬如話解放中路啦，又行唔到啦；盤福立交一路塞啦，又有東風路一路塞到去婚紗街啦。大家知道條路點行，你就知道點樣塞法啦，好恐怖啊！但係咧，依家咧又冇雨咯喎，咁係而家差唔多5點啦。反常嘅天氣就係咁噶啦，一落起雨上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冧樹啦，就會水浸啦。咁但係咧，當啲水一退咗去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咩嘢都冇發生過咁嘅喎。咁就正如好似我之前講嗰幾集講咁啊嚇，廣州咧將嗰啲好多錢啊使咗落去呢啲排水呢度啊，咁真係退得好快。始終有條珠江河喺穿過廣州，咁所以要排其實都唔係好麻煩。係又有咁多湖，而且仲要咁喎，天文大潮嘅啫，咩意思？就算係冇雨都好啦，嗰啲水咧漲得好犀利嘅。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去前邊珠江河邊睇下。去華僑博物館睇下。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海珠區個名係點得嚟嘅？咁啊呢度咧，其實海珠區個名咧就嚟自一個海珠石嘅。咁啊唔知點樣畫下嗰個海珠咧，海珠河咧，珠江河咧就揾到個海珠石嘅。據說就係呢一嚿。咁唔知係咪啦嚇？呢度就海珠石。哎呦咁樣嘅喎，要過馬路要行翻嗰度喎，真係麻煩啊！呢度個設計好似唔係好科學喎，但係咧一唔落雨啫嚇，就算係未出太陽都好嘅，都已經係有嗰種好炎熱嘅感覺啊，即係潮濕嗰種感覺、濕熱嗰種感覺咯。到夏天咧，翻嚟廣州就係咁樣嘅，都幾辛苦嘅。過咗嚟呢度睇珠江河，好漲喎啲水真係，係咪？同埋好急啊！睇見佢好多嗰啲漂浮物啊！喺中間就有啦，咁啊有啲白鷺飛過啦，呢度就係解放橋。啲水有啲泥啊，係，即係唔係好清啊？係唔係好清，好正常㗎啦。咁同埋啦，今朝打風啊，跌咗啲樹葉落嚟，係咪咧？我梗係唔知咧。咁嘅，對面就係河南啦。所以咧，今朝早咧呢個地方都幾繁忙㗎，因為咧喺前邊嗰個位置啊，我曾經有一次又係落大雨啊，見到地鐵嗰啲職員咧、員工咧喺度監測佢會唔會漏水落地鐵站下邊，好多嗰啲地鐵員工喺度咯，嗬。咁同埋有人會喺度釣魚。對面咧正前方見到就係海珠橋咯。咁水再漲咧都唔會浸到佢嘅。咁同埋咧，我發現啊，可能係咪因為好多落大雨啊？有陣時係咩原因咧？我見唔到有一條船，即係珠江日夜遊嗰啲咧，喺珠江河上邊嘅喎，係一條都冇喎。咁同埋咧，貨運啊已經唔經珠江河㗎啦，係唔會再入嚟嘅啦。確實我真係一條船都見唔到嘅。我咧喺廣州以外啊，以北譬如話清遠啊，好多地方咧，三水啊嗰啲咧，都係水浸得好犀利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咁佢哋係會始終
令到廣州唔水浸咧，佢哋係放棄咗好多，犧牲咗好多嘅。咁啊，甚至乎譬如話三水係屬於佛山㗎啦，咁佢哋雖未至於話要炸大堤咁樣玩到咁盡，但係咧都係截住咗啲水咯嚇。我只能講到咁啦，因為太過學術咧，我又費事講錯啦。有好多人喺度釣魚喎嚇。咁啊，正前方呢個位置啱遮住咗啫，就係以前咧港交會啊交易會所在地最舊啊，唔知算唔算最舊嘅地方咧？起義路1號啊！至今日咧，交易會咧已經係搬咗幾輪㗎啦。搬過去流花路啦嚇，大家應該都好熟啦。然之後咧，依家咧就搬咗去琶洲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近日咧坐地鐵啦，都見到有好多嚟自外國嘅賓客。咁當然啦嚇，都係以南美啊，又或者係東南亞居多嘅，南亞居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係會有一啲歐美客嘅咯。其實都有嘅，後咧再加埋廣州平時啊嚇，係會有一個限行嘅，即係非本地嘅車牌咧係不能夠進入嘅，唔係佢不能夠進入，佢叫開四停四，意思就係不能夠隨隨便便進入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交易會期間咧就冇呢個限制啦，所以咧近期啊廣州嘅交通咧，再加埋落雨啊、交易會啊、林林總總咧，好刺激啊！成日塞車，隨隨便便都會塞㗎。平時唔塞車嗰啲路咧都會塞車嘅。呢個2號3前邊咧就係水上茶居啦，咁啊而家係休息中㗎啦。有團購餐喎，158蚊兩人餐啊！你打開睇下，不過呢啲要4.4折咋。哦，即係比單買遊船票更划算，原先都已經好抵㗎啦。因為你佢有幾多個？1、2、3、4、5，有5個點心，5款點心，然之後茶位又免埋，船票又免埋。你158蚊，你遊珠江2個人70零蚊，又有得食又有得玩。係啦，咁而且咧嗱，佢呢度係寫住啊係有限購限使用時間嘅。我怕節假日可能。節假日就唔得㗎啦。節日唔得。係。假日。咁同埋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呢度會寫住預約電話啦。我啊成日都唔記得㗎。因為啲觀眾成日問。係啊，咁啊與此同時咧，仲有啲2人餐、3人餐。你可以點入去睇下嘛。嗰度點唔到嘅，我點到啊。嗱，咪有呢啲咯，腸粉啊，即係中式點心咯。哦。我哋上次點嘅就嗰啲西式嘅。係。就都得嘅西式。咁呢個 app 咧就係美團啦，咁直接咧喺上邊搜索水上茶居咁就得㗎啦。我老婆喺度講緊，你哋識唔識用美團？咁你記住美團2個字，好多觀眾問我。嗱，首先講清楚先，呢個唔係一個廣告嚟啊。其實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我想美團贊助我啊。佢肯贊助我話唔收錢我都制，不過唔係啦，唔好意思。我訂酒店大多數會用美團。咁訂餐譬如好似啱先嗰啲咁嘅團購咧，我都會用美團嘅。牛肉火鍋啊！牛肉火鍋係啦，咁樣用美團。有好多時候係啦，喺深圳咧好多啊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一件事情咧就好得意嘅，我必須要講一講啊嚇。事情係咁嘅，今朝早咁啊，我去出去辦事啊，太大雨啊，我打車出去嘅嚇。咁咧，因為打車嘅咩意思？即係的拼車。咁咧，我因為想有位啊，我就揀咗拼車。拼車嘅咩意思咧？就話我坐喺嗰部車度咧，車上邊可能會有其他乘客，然之後喺一路上咧，佢可能又會去接其他乘客咁嘅。咁但係咧，路程係差唔多，咁啊價錢就平啲。因為落雨咧，拼車係比較容易打得到車嘅。咁今朝早嘅時候咧，咁我坐嗰部車嘅時候咧，啱好嗰架車又要拼到車喎，咁啱有2位。我暫且相信佢哋應該係夫婦吧嚇，應該係嚟自香港嘅。咁啊拼車同我拼到一齊，仲要佢認得我。係啊，佢話佢唔記得我姓咩，即係可能唔係成日睇我影片嘅觀眾嚟嘅。哇！咁佢話你去拍嘢啊？咁我話唔係，我去攞份文件啊，落大雨。呢啲都唔係重點，呢啲重點係咧，因為佢哋唔識揀咗咧拼1個人。咁啊，但係其實佢哋2個人嘅司機咧係有權請佢哋離開嘅。咁最尾嘅結果咧就係我繼續坐喺部車度，因為我拼我㗎嘛，我俾我嘅錢啊嘛。嗰2位先生太太咧就好無奈咁落咗車啦，俾阿司機請走咗。佢話唔好意思，阿司機係有咁嘅權力咁做㗎嚇。不過就態度差啲咯，都係咁㗎啦嚇。
我哋又翻嚟呢度咯。我哋諗住翻去海珠廣場嗰度飲下午茶海珠樓。咁而家過去睇下咩樣先，唔知㗎。係咁嘅，呢個咧就係滴滴嗰個界面啦嚇。咁佢有專屬嘅 app 或者喺WeChat 裏邊都打得，好少用 WeChat 嚟打車嘅。咁我就通常都係會喺個 app 度打。咁譬如話我哋去廣州南站咁先算啦，輸入咗地址之後，咁咧佢就會出個價錢，因為唔同時段係有唔同嘅價錢嘅，所以咧不能以呢個作為準。嗱，重點就係呢度極速拼車，你要揀呢度揀2個人，咁啊3個人就唔可以拼車㗎啦嚇，咁啊要打車，所以咧嗱未拼成會見到61蚊，拼成47.2元，咩意思咧？即是話佢喺拼車嘅時候咧咁就夠啦嚇，按住系統俾出嘅路線，咁啊去你嘅終點，突然間有人拼喎，咁系統咧就要嗰個的士司機去接單啦。咁咧如果拼得成咧，就俾40幾蚊；拼唔成，即係一個人送你去到廣州南站咧，就俾61蚊咁嘅。咁咧其實最好嘅辦法咧就係特價拼車，上邊揀呢個就唔好揀極速拼車，只要你唔勾佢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個我唔好揀個勾咁咪得咯，咁啊成架車都係你㗎啦。不過相比之下咧，就極速拼車咧就會快啲接到單嘅。快唔快啲接到單咧，受好多因素影響嘅。譬如話時間啦。司機願唔願意接單啦，多唔多人打車，受好多因素影響嘅。不過通常咧，佢哋平台據我所知就嚇，佢哋會派翻單俾更多嘅錢嗰個司機咁樣咯，又或者要佢哋做一啲任務啊，做夠10單啊，送100蚊啊咁嗰啲，大概類似係咁樣啦嚇。所以大家記住啦，以後翻到嚟。其實你唔好揀拼車就得㗎啦，簡單啲嚟講就，或者即使係咧都揀極速拼車咁啊。如果點都唔記得嘅，唔好拼車咁樣。我聽嗰兩位先生太太幾陰功啊！落雨啊，啱停咗雨，駕車到，我見到佢哋2個企喺個路邊，然之後因為我坐咗後排㗎，係啊，仲有拼車嘅話咧，如果你得一個人咧，最好坐前排啊，最好我講嘅係。咁咧，我要落車俾佢哋坐後邊。咁咧坐低，佢哋仲要已經坐低咗㗎咯喎。跟住嗰個的士，我就暫且叫的士咧。的士司機講：點解你哋2個人嘅？唔係1個人，仲要佢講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喎。咁嗰2位夫婦唔係嘅咩？唔係咁樣撳嘅咩？咁啊請咗佢落車，要佢而家即刻同學取消。個司機話幾陰功啊！佢話補錢都唔得咩？唔得，唔可以。咁啊係，只能係咁咯嚇。大家記住啦，住海珠廣場兜咗個圈啦，我哋過翻去飲茶嗰度，喺嗰個方向。原先我哋諗住去嗰度飲茶，突然間行到嚟呢度，發現呢度有間蝦餃妹，係啊，都好似開咗一段時間㗎啦。我哋拍嘢就係咁啦。咩啊？又海珠樓啊？好舊啊！嗰個我上過睇過，黑掹掹㗎，係啊。有窗邊啊。我哋就係咁啦。不過咧，亦都講明一樣嘢就係，翻到嚟呢度附近啊，越秀區啊，想飲茶食飯咧，唔係好難嘅。喎，仲有套餐嘅喎。咁都好啊，有飯食，唔係淨係食蝦餃啊嘛。我138套餐喎，好似幾好添喎，仲要。同蝦。係啊，呢個魚坐低先啦，嗰個200就不必啦。呢度附近啊。而家係啱夠5點，咁啊，已經開門啦，開咗一門啦，幾大喎又，咁樣嘅喎，嗱幾舒服喎個環境嚇，最起碼我可以保證我好過海珠樓，因為我去過海珠樓過門口啦，唔係好掂嘅，呢度啦得啦，呢度啦4個人咪得啦，4人台，呢度啦4人台係嘛，幾好喎個環境。外邊又有落地玻璃，嚟得夠早又可以揀翻個落地玻璃。呢度望落去咧，嗱咪就係我哋啱先想去嗰度咯，呢個位置飲茶咯。而家變咗個人蝦餃妹，成日咧都想話究竟喺北京路附近有咩餐廳好？我成日都想揾啲題材嘅。我諗呢度都算係其中一個北京路附近算比較好嘅地方啦。同埋咧，如果冇搞錯咧，以前呢度應該就係幸運樓嚟嘅。咁我同老婆咧就喺度結婚啦，不過當時唔係蝦餃妹啊，佢換咗第二個地方。我哋咧原先咧喺 lift 嗰度睇到呢個套餐嘅，咁我老婆而家睇緊，原來咧仲有好多選擇嘅。我對上一次咧去蝦餃妹，好耐之前嘅事啦。你同嗰時我去過。後尾我自己去過一次，又係狂風暴，應該係舊年嘅同期。
狂風暴雨嗰陣咧，咁啊就是但揾個地方飲茶食飯咁就算啦。原來咧佢哋而家呢度仲有飯餸菜食啊，唔係淨係食蝦餃嘅。屋企附近都有間喺環市中路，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嚇，多特價喎！嗱，鉗魚佢老虎鉗唔係食老虎啊，佢玩笑咩？39蚊一條咋？水庫水魚，我哋揀咗個荷葉蒸。佢會唔會話要一個撚嗰個？唔知啊，咁撚咪撚咯，冇所謂。到時再睇。呢個荷葉蒸39蚊啫。咁啊我哋咧就決定要一個一兩個點心再加叫餸咁嘅咯。仲有蝦啦，68蚊一斤。蠔啦，琴晚先食過就，其實蠔都好嘅生，不過琴日先食過唔好啦嚇。咁仲有野生牛蛙，辣辣地，個女中意食。房間原價，不過咧就唔知道會唔會話只可以叫一個特價咁啊？如果只可以要一個特價就唔要牛蛙啦，係嘛？水魚佢未必食嘅。唔係咁咪是但。到時先算啦嗰啲。可以唔要呢個，要改成蝦又得㗎。係，到時先算啦嚇。不過仲有海螺又有啦，呢啲蠶蛹又有啦。大連鮑魚呢啲係鮮鮑嚟啊，唔係乾鮑嚟嘅。咁仲有和花魚，唔知而家仲有冇炸嘅海龍啊？呢個得意喎。咁啊好多好有特色嘅喎，白鯧、沙甲、貴妃蚌，我哋都想叫。係咯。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咁啊就係呢邊咧就好多舞圖片㗎啦嚇。咁佢哋晚市啊5點到9點半咁嘅。因為你而家多咗呢種淨飲茶好似單調啲啊！淨飲茶唔得嘅而家。咁靚地頭啊，仲有燒鵝添，蝦餃妹做埋燒鵝，至尊雙寶68蚊。嗱，蝦仁炒芙蓉蛋喎，68啫。初戀蜜汁骨即係甜嘅啦，係嘛？初戀咁甜。澳門金香骨好多嘢食喎，唔到啦，讀完有排啦。呢邊咧就點心啦，咁啊講下價錢先啦。價錢係咁嘅，小點平日啊8蚊，街點最貴35蚊。我哋咧就有個雪花奶酪包，因為好耐之前咧仲係疫情嗰陣啊，都未有封城啊嗰啲時候咧，我哋嚟呢度食過，唔係呢間就食過呢個包，都覺得幾好。咁然之後咧就再要2個缽仔蒸飯。咁如果唔係咁多餸咧，其實可以叫呢啲蒸飯啊，肉餅飯啊、臘腸飯啊咁咯，都有嘅。有餸你唔使叫。有餸就唔使㗎啦。咁呢啲係蒸點，價格係29蚊咯。係啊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我哋去飲茶會見到嗰啲點心啦，就不一細數了。呢度最出名就梗係蝦餃啦，咁樣嘅。招牌蝦餃妹，招牌蝦餃，我覺得佢冇理由寫埋妹，唔通真係俾個蝦餃妹你咩？真係笑死人啊！俾隻妹嚟。係咁啊，嚇死人啦！31蚊。咁佢仲有避風塘蝦餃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度冇寫咯。以前我食過一次，都幾過癮嘅。係啊，炸過嘅蝦餃喎。諗唔到咧，蝦餃妹咧，連阿拉斯加蟹都有，珍寶蟹，但係佢冇寫幾錢時間，我有問下部長咯。蒸鱔咧，即係直頭嚟呢度。擺飲宴喜酒都得嘅，又有魚係嘛，幾好啊！飲茶又得，飲宴就唔得。宴下客啊，啲朋友嚟食下飯啊，咁其實都可以嘅。留嗰時就得啦，係落單啦。咁啱咧，我仲收到呢個信息啊嚇，就係呢個廣州好珠江油，即是咩咧？即係水上茶居嗰個就叫廣州好啦。咁佢呢個推送嘅意思應該係叫佢食雞仔餅啦，呢個係雞仔餅啦，係咪？同埋水靈角啊，而家有水靈角食嘅，咁仲有西關水靈角。究竟水靈角同埋嗰個叫做瀨粉有咩區別咧？水靈角係一條條㗎嘛，係啊，佢係類似你上次喺花都食嗰個咩魚仔，差唔多嗰種咁嘅感覺。咁嘅，佢整成一條靈角。嗱，佢呢個水上好茶居咧，有1、2、3、4個地方。咁大家 WeChat 咧關注叫廣州好，咁啊唔知係啦，或者掃呢個 app 啦，咪呢個二維碼咧就得㗎啦。廣告時間啊，講清楚先，我都想佢俾講我住華夏大酒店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過去水上茶居，咁啊你冇理由日日去水上茶居㗎，過嚟呢度蝦餃妹好似係
食飯又得，飲茶又得，係係嘛？以前淨係飲茶。以前淨係飲茶，淨係飲茶可能單調啲喎，咁啊想食下燒鵝都冇嘅咩咁？呢度就得啦。第一個送上嚟係甜品先喎，佢個造型係好靚嘅，上邊白色呢啲係奶粉，有3個，咁啊中間有啲嗰啲奶油嘅。我食中間嗰得唔得？得，佢中意咧，3嚿一人1嚿，個女啊仲喺學校翻緊學，攞翻嚟俾佢食。中間好多奶油啦，唔好以為好鬆軟啊，係好鬆軟。係好鬆軟，即係以為空溜溜乜都冇，最多奶油咧就中間嗰嚿。你啊呢個，奶粉嘅味道，個造型幾靚，係咪？再點啲先，嗰嚿留翻俾個女啦。上次我哋又係食呢個嗰陣仲係疫情期間，成場得我哋一台客喺屋企附近食。嗰陣仲要係第一個變種，唔知乜嘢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係啊，好耐之前嘅事啦，就出現喺我哋屋企附近，我哋就喺嗰個茶樓嗰度飲緊茶，哇！真係好玩到咩咁。好出名啊！係啊，仲要嗰個變種咧，笑死！同我個女隔離位係住同一棟樓。如果以比較後期咧，疫情嗰啲管理辦法咧，就我哋屋企都要封埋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即係蝦餃妹啊，食咗一半啊，封住咗。係啦，又試過，啲客又試過，又係同一個蝦餃妹咁啊，即係環少路嗰間咧，食下發現有人係變紅碼，跟住通知佢全場封住，驗完先俾走，哇，係咪好刺激咧？依家梗冇咁嘅事咧，食飽好味啊！中間啲奶油嚟嘅，其實唔少啊，真係奶粉咯，後邊嗰啲就跌到，好奶啊！真係唔會千篇一律啦，係啊，幾好啊！遺憾少少就係先上個包先咯，不過都冇所謂嘅。咁樣。第度飲茶好似冇呢種嘢。冇嘅。呢啲要去嗰啲咩？第度飲茶就算係嗰啲甜點啦，唔好叫甜品啦，都係攞貨嘅。嗰啲咩椰汁係啊，都係攞貨。有一間茶點軒又唔係。係，佢嗰度有一笪。因為中央工廠做送過去，過嚟送上嚟呢個咧就係牛蛙即係田雞啦嚇，辣嘅，哇！咁老婆就話：有冇2斤咁？唔好理佢啦，39蚊係嘛？呢個係咪39蚊？咁嘅喎，哇！夠辣啦呢個，記錯咗唔係39，係38蚊啫呢個。呢個38蚊嘅，咁佢有走過油嘅，大家睇下係咪？有走過油嘅，咁啊攞個缽上嘅，咁啊下邊肯定有啲油㗎啦。你話冇油咁啊唔得嘅，好香香辣嗰種感覺。睇下會唔會好辣先？老婆講嘅。貴香。好香。好四川嗰種。好辣啊！會唔會好辣咧？係喎，佢冇得俾我哋減辣度嘅。係夠野味嘅，我呢個唔係俾嚟嘅，佢啲味咧係喺裏邊都會有嘅。30幾蚊啊！係啊，30幾蚊喎呢張碟。我哋呢啲咧怕食但係又想食辣嘅廣東人係最啱啊！咁如果呢個四川人可能佢接受唔到啊。如果係外省人，未必會中意。唔係啊，夠辣啊！夠唔夠辣？夠。輕輕走過油嘅，外邊呢度睇到嘅。我反而覺得咧，髀以外嗰部位咧可能會更好食喎。個女應該會好中意，翻髀俾佢啊！佢肯定中意呢種。肯定中意啊，唔使問啊。我食呢隻，食一嚿咧。個花椒唔算好重，花椒油應該係。啲花椒咧食落好麻嗰種咧，佢冇嘅。佢係偏向多啲湖南嗰種做法嘅，我認為啊，因為如果係四川、重慶嗰啲好多油嘅，佢呢個咧好克制啲油。係。30幾蚊。點心都要30幾咧，係咪？真係幾好嘅。啲辣椒嘅辣度都恰到好處。我好怕佢乾辣椒，反而呢啲唔係乾嘅辣椒反而仲好，佢退咗啲銀咧，都係唔錯嘅。試下個田雞髀。呢個走過油嘅啲肉咧都緊實嘅喎，即使係走過油嘅。其實好食過啫啊，即係粵式嗰種啊。呢個部位咧佢走過油喎，好脆，好好食。如果咧
係用我哋粵菜做法咧，呢嚿咧其實冇咁好食嘅。有時候食得淡嗰頭啊，呢嚿仲好食過個田雞髀，係偶爾試下就幾好，而且呢個餸飯好。呢種嘢一定要送。話佢嘅飯咧係咁樣嘅蒸飯嘅，幾靚。我以為佢哋呢度個蒸飯同埋茶位好貴喎，都唔貴喎，都係4蚊啫喎。茶位都係4蚊喎，窗邊喎，功夫茶喎，係嘛？唔係8蚊，搞錯8蚊，8蚊，邊寫單價噶嘛，係咪？8蚊應該係，咁都8蚊都合理嘅，係咪？飯都係8蚊，我停唔到口，我再食多嚿先，食一嚿呢個浸住辣油嘅，睇下我接唔接受到？哇！呢個好嘅，但係佢又唔會係辣到。早幾日咧，我咪喺深圳咧食嗰個血堪嘅，其實嗰個仲辣過呢個。即係我哋接受得到。係啊。廣東辣咧。仲有我仲喺度欣賞緊呢個嘅時候咧，水魚又送埋嚟嘅，大兜呢個38蚊、39蚊啊。係啊，30幾啊。抵食，厚道嘅就唔使話，係都要你配一個正價菜。咁啊，佢茶位又比其他又貴2蚊咁樣，就係貴。其他啲要5蚊。貴咗就喺個茶位度，而唔係喺餸菜度。係啊，4位係因為你咁嘅環境喎，喺呢度咧仲可以隱約睇到嗰個解放橋嘅，咁啊同埋隔離呢度就華夏大酒店咯，咁同埋咧準備又落雨啦，而家爭啲夠6點，今日刺激啦，翻工又落雨，收工又落雨，我繼續食飯，係啊到水魚啦，咁啊水魚咧其實最好食咧就係呢啲部位水魚裙。咁啊，佢呢個咧係連肉連水魚裙嘅，切得都幾好。好多最記得，其實我以前又唔中意食水魚，但係佢教我食嘅啫。梗係自養啦。你野生嘅唔得嘅。幾新鮮咯，幾好食啊！又荷葉蒸。你點預製嘅？係咯，點預製嘅傻嘅咩？等咗幾耐先送上嚟，因為特價。咁又有紅棗啊、杞子啊嗰啲味調咗佢咁啊。水魚裙呢度就好似啫喱咁啊！我夾呢嚿都唔算好啫喱。都好鮮味，係啊，係幾好嘅。咁嘅價錢，但係藥材味就唔算話勁濃咯。紅棗蒸咯。係紅棗唔算太多，杞子呢杞子係咪？呢度有一隻嚟嘅。有一隻啊？梗係有啦。有呢嚿咧，佢就唔係好大隻嗰種啦。不過水魚其實都唔會太大隻嘅。你食得晒先講。係話醃得好鹹喎，真係。咁我哋又發現喺北京路附近有一間比較好嘅餐廳。最初咧，我以為呢度咧又係嗰啲好殘、好舊、好虛冚嗰種餐廳嚟嘅，諗唔到咁靚。千祈唔好去天河飲茶。係啊，天河就唔好啦。尋日拆咗個300蚊一個茶位。300蚊一個茶位，米芝蓮係嘛6%嘅服務費，唔係服務費，稅費啊，加喺顧客嗰度滲嘅。唔得咁樣嘅，係啊。你問我就知啊，我做一個會計從業員，所有價錢都已經係含咗稅㗎啦，不能夠額外再加嘅。如果同服務費嚟講，打電話稅所即中。你有咩一定罰，唔可以個餐牌度嘅。唔係，你可以寫我3000蚊一個茶位，你吹啊？你食唔食？快啲走，可以，但係你唔可以話服務費都可以加，服務費都可以加揾佢，唔得咁樣嘅。至於呢度咧就真係好食，個女食唔食呢啲㗎？你食都食唔晒啊！邊度食得晒嘅？唔係，份量都夠啊，呢個佢都夠多啊。而家咧6點鐘啦，餐廳咧都唔算好多人喎。係嘛？咁可能再晏啲會多人啲吧。呢個人就係好多人咧都以為佢哋呢個餐廳咧係飲茶嘅，就諗唔到咧係有咁樣嘅地方食飯。從咧對面呢個星環廣場開咗之後咧，附近嗰啲寫字樓客啊都越嚟越多㗎啦。客啊嗰啲咧，即係好似去珠江新城嗰啲客咧，會多㗎嚇。喺越秀老城區好似呢啲咁高端嘅寫字樓咧不多咯。繼續食啦。點埋單137蚊，咁啊已經證實咗個茶位同埋個飯咧，確實係8蚊一份嘅，咁但係都唔貴啊！我唔係講貴啊，蒸飯咯，同埋有咁靚嘅環境，只不過咧差唔多落藥，我哋都要快手啲走啦。坐得係幾舒服嘅，個呢邊都係嘅，呢邊就可能會曬啲咯，咁大嘅樹添啊嚇，幾豪華嘅喎，偏廳添。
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啱先咧都問過啊。咁朝頭早8點鐘開始係飲茶，係啊，我哋都記錯咗啦，真係大懵啊！不過兩個記錯就唔關我事啊。幸運留喺前邊，以前我講以前。至於呢度咧就蝦餃妹，同埋中間呢條路咧就回龍路，一路行翻出去咧就係海皮邊啦。咧就天色已暗啊，隨時會落雨啊！我哋去揾個商場行下算啦嚇。咁亦都發掘一下喺北京路周邊有咩嘢食啦。呢度咧。係行過去北京路嘅話，大概行5到6分鐘到啊嘛。呢度附近有2個大商場，都係粵海嘅商場嚟嘅。而家疫情已過之前咧，曾經嚟過呢度拍片嘅。咁嗰陣咧都未有咁多呢啲飾品，因為而家交易會啊多咗好多外國嘅商人，都係有外國商人啦嚇嚟採購，咁生意咧係冇以前咁靜嘅。咁另外咧如果係批發市場咧，平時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已經收晒工㗎，好耐添啊！咁但係有生意喎，今晚繼續做都冇問題啦，係咪？落雨都係咁話，而家咧已經差唔多6點半㗎啦。喺個方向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北京路，都唔算叫北京南嘅，不過就有啲老廣州會咁叫咯。咁再嚟呢度粵海集團嘅其中一部分啦，天河城咁佢哋會將佢哋嘅商場稱之為。一邊就係北京路，海珠廣場嘅隔離，呢條就係泰康路。咁你經過泰康路，咁你就可以行到北京路。呢條路大概都係幾百米嘅啫。嚟啊，天河城咁如果嚟到北京路咧，除咗我哋先頭去嗰間以外咧，嗰個咧就商場就舊啲，呢2個商場咧就新啊。嚟啊，漢堡王都有啦，鹿鼎記啊食辣菜㗎啦，又有小米啦，附近已經有2間小米喎，同埋準備有個銀行開張咯。咁呢度旺㗎喎，呢個賣手機嘅小米，呢間就唔係賣車嘅。上邊仲有向群啦，綠色嘅向群嗰度寫住嘅，就喺呢個位置。不過咧，我哋曾經經過過一次冇食，好多人一定要早啲去攞位。其實你去向群啊，嚟依間蝦餃妹都 OK 味。先頭嗰度都幾好味，包括我坐喺我哋後邊有幾個咧外省遊客、外省人嚟講普通話嘅，都食得幾暢快嘅。見到佢哋，其實最好嘅地方，我哋最中意嘅餐廳就係又可以飲茶，又可以叫點心，係嘛？佢就係㗎啦，嗰啲餸又唔會太差。因為你淨飲茶咧，嗰個價錢都算貴。係。實講啊，30幾蚊。佢點心唔算好平，係唔算係平。佢冇特價啊嘛。冇特價啊嘛，佢就係趁住冇落雨，我哋唔上商場，繼續往前行，轉左咁啊，附近行下。咁泰康路咧，除咗近北京路咧，其實仲有好多批發嘅鋪頭嘅。先頭經過嗰度一路去就一德路啦，前邊轉右咧就係起義路啊！呢度咧就新開嘅大商場啦，呢度又有飲咖啡嘅喎，好多呢啲飲咖啡嘅鋪頭。呢個係呢個係嗰個意大利牌子嘅，同埋有賣電話㗎啦。嗱，呢個意大利牌子仲有 M Stand 啦，幾多？又唔係好中意商場，除非好大雨。我嘅計劃係咁嘅。如果咧啱先睇話好大雨咧，咁啊入去商場行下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行戶外會舒服啲啊。仲有話你喺啲永東巴士停到嚟呢度。係啊，永東巴士啊，勁喎！即係天河城係唔同啊，佢可以揾到咁多唔同牌子嘅咖啡店嚟，仲有 Manner 添，呢個又係好勁嘅。呢個就係一個角落頭喺上海嘅，如果冇記錯，開始做起嘅，一路做越做越多分店。最初就係兩公婆下崗冇嘢撈，即係類似嗰啲古仔啦嚇。但係太細節我講唔出啦。而家撈到咧又話幾百億估值咁嗰啲咯，係啊，就係好多呢啲古仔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新嘅喎，呢個係咪呢個係飲都係飲咖啡吧？好似幾舒服坐得。咁啊，隔離就星巴克啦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地鐵站就喺呢度嘅。
呢度一個閘口入去，咁喺斜對面又有一個閘口入去，喺對面又有一個閘口入去，喺對面嗰個咧仲有食炸雞翼嘅添。咁啊，太熱氣啊，冇食嘅啫。冇，呢度好啊。呢度好過炸雞翼，其實你食嗰啲鋪咧都要百零蚊㗎。係。你諗下，我哋今日係130蚊3個人。130幾蚊3個人。咁樣嘅環境，我坐嗰啲咧，好似冷氣都冇咁啊！即係嗰啲叫做咩咧？同啲豬朋狗友去啤一啤，尤其冬天嗰啲就過癮。就同豬朋狗友嚟呢啲地方啤一啤就唔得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家庭客咁咧，先留嗰度好，真係好啦。再嚟咁啊！話説今日咧有觀眾留言就問我前邊咪有嗰個酒店嘅嗰個美居酒店嘅，咁佢問啊，究竟附近去邊度有得飲茶？大把，你放心啊！呢度已經有陶陶居啦。咁作為一個遊客嚟講，其實我覺得有陶陶居都可以嘅。你冇辦法好似我哋咁去前邊嗰啲五節茶樓飲噶嘛，係咪先？終於又翻到嚟北京路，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啦嚇，因為近期有其他事情要忙嘛。咁啊，呢條船都仲喺度喎，即係海上絲綢之路呢條船。如果沿住呢個方向一路去咧，其實就係天字碼頭，就係嗰個水上茶居嗰度咯。咁啊，再嚟咧，隔離食炸雞翼啦，前邊就係北京路地鐵站，好方便嘅啫。到呢個小食一條街啊！我以為咧佢哋淨係做幾個月嘅啫，但係萬都諗唔到咧。而家嚟到夏天啊，都仲繼續。而家5月份啊，差唔多5.1節嘅話，應該都仲會喺度啊。咁啊，好多生意嘅，到時就會好熱鬧嘅。咁啊，睇嚟成年咧都會見到佢哋嘅。乜嘢啊？我呢度全部爛晒啊！爛晒。係啊，拆啦。通常咧，我哋講如果嚟到北京路咧，怕熱咧，其實唔需要太擔心，因為裏邊啲商場咧，啲冷氣滲出嚟咧好勁，即使去到前邊都係，上邊仲有唱卡拉 OK。我哋唱過啦。係啊，幾好啊！有幸運樓，我哋都去過啦。不過細路仔好似而家唔俾。係細路仔唔俾嘅。以前可以嘅。呢度仲有賣車㗎啦，賣嗰啲公仔㗎啦，就係呢個啦，活力無限 KTV 呢個啊，隔離有麵包店。有奶茶鋪，呢邊咧又有得賣花，你咧可以坐喺度飲杯沙冰。同埋咧睇嚟個天氣預報唔係好準喎，又話黃色暴雨咁報下咧，依家咧又好似冇咗回事。咁啊亦都唔排除一個可能咧就係啱啱落完啦嚇。但係其實我哋都一路都喺附近㗎啦，唔知點解啊嚇。呢個啦，呢個 app 上邊係會有寫嘅。佢話咧15分鐘雨會變大。暴雨預警、雷雨大風咧，感覺唔到有咩唔同嘅喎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嚟啊！呢個麵包店咧就正啊，原來係美心旗下嘅啲蛋糕啊，係好好食嘅。但係價錢就唔平咯，30幾蚊個 cake 啊，咁嗰啲咧麵包啊10幾20蚊啊咁咯。咁另外咧，我細個咧係住喺呢度附近嘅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嘅。咁但係我細個住嗰度咧已經係冇咗，叫天馬行啊。其實我都入去揾過，亦都有觀眾叫我入去揾下，但係都揾唔到，咁冇辦法啦。再嚟咧，呢度就係之前所講嗰個美居酒店，即係話以前嘅麗都咯，變到咁靚㗎啦。係啊，我記得以前嘅麗都係林偉恩先生嘅物業嚟嘅，好似係。依家係咪咧就唔知道啦。翻到嚟呢度食啲小食咧，八珍嗰個係嘛？八珍嗰個幾好㗎，八珍煎餃。喺北京路附近嘅小食之中咧，我哋都好推薦呢一個。係，咁啊！如果要行翻出去起義路咧，穿過呢條街玉帶蠔都得嘅，不過條路就舊啲、殘啲咯。呢個美居酒店，而家就變成美居啦。以前呢度好舊嘅。好舊。係啊，佢後尾拆咗幾多棟。就變成咁樣咯，而家都可能都平日價幾錢啊？平日價都要600幾700蚊。
最淡季，唔係叫平日，係淡季價。而家就唔睇啦，好恐怖嘅。咁有觀眾就問啦，究竟外國人住唔住得啊？揸外國護照住唔住得？梗得啦，係咪？呢啲佢咧牌子係法國嘅公司做嘅，咁又唔貴喎。嗱，我係俾咗錢嘅會員嚟㗎，講清楚，唔係撳個掣嗰種會員嚟嘅，600幾。今晚價錢我今日星期5喎，咁其實 OK 喎。深圳我哋住嗰個都要600幾啦。係啊。佢唔知有冇自助早餐？有一份，同埋仲有紅酒送添，咁㗎噃。呢個仲有2份早餐，655蚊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咧，住得呢個酒店咧都唔使喺度食早餐啦，係嘛？嗱，隔離又有陶陶居，上邊又有日式料理，好多嘅。喂，順便睇埋華夏幾錢咧？睇埋華夏大酒店。我哋用美團呢個 app 咧撳入去睇咧，763啊，係咪貴過先頭有會員嗰個價錢啊？我哋想睇下華夏大酒店咩價錢，但係揾唔到，揾到啦，742蚊。742蚊，係。華夏幾勁喎！貴喎，同埋但係佢下邊寫住今晚特價3項優惠508，咁嗰啲可能又要你另外俾錢入會嗰啲啦。佢依間咧就比較老牌啲。老牌啲。呢間係新淨。呢間係新啲。但係呢間應該係細啲嘅。係啊，呢個望江。不過依間應該望唔到光。呢間應該望唔到光，地理位置會比華夏要好。服務都好好嘅，據說。差唔多咯。行啦，好大風啊，走啦。下大酒店嘅好處咧，就係樓下有永東巴士。你已經直接坐車。係啦，呢度咧就樓下就係地鐵站咯。好晒熱鬧喎，又話落大雨水浸晒咁樣，梗係唔係啦？北京路嚟嘅呢度，即係幾多遊客，佢哋都唔係傻㗎，係咪先？而且咧處理落大雨咧，我諗佢哋更冇經驗啦，係咪？咪一樣係過嚟呢度吃喝玩樂，啲水流得好快啊，咁啊又可以睇下電車啊，遊客都係打滴滴嘅啫嘛。嗱，呢啲就係我之前所講咧，話嗰啲滴滴車啊，人哋咪一樣係咁打。做完之後呢？每個月我哋都至少會嚟一次北京路啊，今日又嚟啦，超級熱鬧喎，勁喎！咁啊真係冇話因為天氣嘅原因咧，搞到佢好冇晒人嗰種感覺咯。因為咧有個好處就係有騎樓。就算真係狂風大作，係啊，應該會落㗎啦。但係冇問題咁行啊，騎樓度入去行下咯，係嘛？我哋咧就快脆去廣百嗰度買啲雪條食，係啊，我哋每一次嚟都會。咁嗰啲咩奶茶嗰啲就唔係好啱我哋。呢度行過去係嘛？係呢度美食呢一條街咯，惠福西路。喺呢條街咧好多人排隊㗎，嗰啲食店。好多人都係排隊店。想話唔排隊，你要好似我哋啱先咁樣。遠離少少咁就得㗎啦。我呢邊食嘅唔平㗎，呢度食嘢啊。雖然啱先嗰度咧都咩嘢，但係佢起碼有特價菜啊。呢集影片播放嘅時候咧，應該已經去到5.1節嘅時候㗎啦。咁我相信到時喺呢度咧係會有美食街嘅。農曆新年嘅時候，我哋咪嚟過一次咧。當時咧好多觀眾都睇到想過嚟試下。咁但係咧當時我哋其實唔知道呢度有美食街嘅，咁嚟到之後播放咗，其實已經過晒啦。咁大家如果想碰運氣嘅，咁到時較啱時間5.1節嗰幾日翻嚟，呢度有美食街，應該燒傷都係幾好。如果真係冇，你附近行下都得嘅啫，係咪？呢度仲整個烤生蠔添啊，咁樣喎。有啲鬼佬喺度食㗎。係喎，有外國人㗎喎，係喎，食得好開心咁嘅喎，仲要。係啊。25蚊6隻，咁又唔算太貴，係咪？
佢應該係煮熟咗嘅，佢唔係生嘅嚇。我哋唔係好中意。特別係嗰啲。係，仲有反而呢個仲好啲，呢個啊，一般啦。喺呢條村㗎。呢個都好食㗎，其實以前我都食過㗎，做咗好耐。我諗咧呢一行鋪頭裏邊咧，除咗永豐咧，呢間都算做得耐嘅。係啊，永豐就耐咯，永豐同埋永盈耐咯。呢個除咗嗰兩個，呢個都算最耐啦。我哋喺呢度穿翻出去啦，呢度行翻出去就係大佛寺，右邊就係大佛寺，行翻出去呢度係廣百，咁我哋去買啲嘢食。啲外國人喺度睇緊畫畫，50蚊一個人啊，即刻畫出嚟嗰種啊。佢記住嗰個人個樣喎，即刻畫咗喺裏邊。呢個就係 model 啦，幾開心。2分鐘啫喎，得唔得咧？應該得嘅。先咧，我哋諗住去下洗手間經過嘅，原來呢個南越國嘅水閘遺址咧都仲有嘅喎，仲開緊，我仲以為5點鐘就收工添。係啊，嗱就係喺呢個商場嘅時候咧，就挖到啲咁嘅嘢出嚟啦。咁有冇人拆晒佢㗎？係咪先？係喎，嗱呢個商場。係咪？就喺呢度咯。嗰度咪大佛寺咯。係隔離。起下咁就挖到啲咁嘅嘢出嚟啦。咁佢唔係300幾年喎，係2000幾年喎。南越王嘅時候嘅水閘喎。係啊，嗱就係咁啦。嗰啲當時嘅嗰啲石啊、水渠啊咁樣咯，仿製品嚟嘅。呢兩個係仿製品，呢個咧就真品啦。佢冇寫噶嘛，有個罌咯。呢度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因為近商業區啊、遊客區，尤其到好熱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嘗試一下入嚟呢度行下嘅，係咪？嗰度冷氣十分之夠。順便亦都可以睇下嗰啲古碗啊！嗱，呢啲就真係古碗啦，唐代嘅，係咪咁樣嘅？應該係修復過嘅，先至精彩。嗰啲邊好睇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當時嗰個水閘啦，有少少反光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真嘢嚟啊！以前唔可以行入去，行得入去咁交關，佢整爛咗咁點啊？不過因為嗰個攝影機反光冇計。廣州咧好似呢啲咁咧非常之多。話說早排個新聞就係咁啊，廣州動物園啊，即係喺環市路嗰度咧，咁啊諗住唔知擴建邊個館啊，嗰啲擴建熊貓館定咩我唔記得咗啦。一話下邊又有文物，咁啊停佢先啦，係咪先？梗係文物緊要過熊貓啊嘛，熊貓咪遲啲先開個新館俾佢咯。好多呢啲嘢，尤其喺北京路附近啊更加添啦。係啊，1000年都唔會爛嘅木啊！係咪因為浸住喺入邊咁樣？佢唔係佢喺外邊揾翻嚟嗰啲木越南啊嗰啲咧，2000年都冇，就先至揾到呢啲木嘅。南越王係咩年代咧？簡單啲嚟講就漢朝之前啦嚇，你哋咁記就得㗎。秦朝以前咩？漢朝征服㗎嘛，唔係咩？冇記錯啦。公元前204年至公元前112年，漢朝第7任皇帝劉徹出兵，就發動對南越國嘅戰爭，跟住咧，公元前112年滅南越國，咁即是話咧係漢朝時候嘅古仔，就不是秦始皇時候嘅。秦始皇咧，公元前259年到210年啊嘛，難怪係佢之後先再到漢朝，咁啊漢唐就一路數落去啦，咁嘅。連個姓都改埋。
結，仲可以睇到當時嗰啲木嘅喎，喺度仲聞到木嗰啲味嘅喎。佢係上邊空噶嘛。25到20。呢個係東漢時期嘅，唔係南越王時期嘅，係咪？225啊嘛，25到220啊嘛，係咪？東漢咯。佢呢啲木啊叫水松啊，咁啊又增長咗一啲奇奇怪怪知識，都唔算奇奇怪怪嘅啊，好有用嘅知識。喺我哋屋企附近嘅橫之江內環路工地，唔係啊呢個，呢塊右邊呢塊就喺橫之江揾出嚟嘅，咁呢個就喺吉祥路揾出嚟嘅。呢個係左衛前所吉祥路綠墨渠遺址咁嘅噃。舊址啊，明清時期啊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，我哋都快啲翻屋企啦，因為而家已經夠7點啦，我哋真係好怕佢落雨啊。咁啊，下集見啦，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嘅。咁咧，北京路咧係有好多嘢睇咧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平時積累同埋經驗所知啊，跟住我哋去飲飲食食去睇去玩，咁就與眾不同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呢度落嚟睇下咁舒服嘅環境，有冷氣。幾好啊嚇！下集見，拜拜。